今日睇新聞啦，本來就覺得好似都冇咩好評論咁樣嘅，不過咧突然間就立到話張德江咧就話呢個嘅乜嘢啊，就係話咧對政改方案通過感到樂觀喎，強調呢個佔中罷課啊呢咁嘅激烈街頭行為咧係冇法呢個嘅使呢個迫使中央改變主意嘅人大決定咧係不可撼動的。就話咧，如果泛民要堅持呢否決方案，就必須負上歷史責任。嗱就咁樣嘅呢個嘅呢個嘅睇嚟咧，就呢個張德江咧都打嘴炮㗎啦，就係話咧你點樣搞咧都冇用㗎啦，我話唔聽㗎啦，睇下你最後尾咧可以搞出啲咩出嚟。基本上我睇到嘅就係咁樣啦，咁有可能啦，就係呢個嘅佔中啊，定係點呢啲咁樣嘅嘢咧，就會用一啲即係用啲方法打擊咗佢落去咁樣咁呢個好明顯，因為咧其實你係好聽得出佢就係成個講法咧，就係會用呢個嘅乜嘢啊？就係咧而家就咁樣噶啦，你要就要，唔要都要呢個嘅唔要都要噶啦，睇嚟佢就係咁樣噶啦。咁似乎冇乜好搞啦。睇下呢個嘅都好快到嘅啫嚇，10月1號咁樣，剩翻2個禮拜到咁到噶啦咁所以就大家就幫即係呢個嘅乜嘢啊，丟掉幻想，準備佔中咁樣或者去飲啦咁樣，咁就係啦，都冇乜嘢可以改變㗎啦，呢啲咁嘅嘢就咁喺呢個嘅大家呢個嘅咁可以睇下呢個嘅戴耀廷咁會搞成點啦，因為咧佢哋又話要呢個嘅即係揾阿民陣去呢個嘅即係向呢個警方申請呢個嘅不反對通知書啦。咁就有啲人就話：哎呀，唔好俾佢哋喺度搞啊，點點點啊咁。因為其實咧就好明顯㗎啦，佢如果喺呢11號咧申請呢個嘅不反對通知書嚟話做遊行嘅話咧，根本就係即係明眼人一睇就知道，就係為咗佔中造勢㗎啦。咁就係即係基本上就係約好10月1號一齊就出嚟咁樣樣。咁所以就呢個就好明白嘅一件事嚟㗎啦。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咁警方會唔會不即係呢個嘅即係唔發呢個不反對通知書咧？咁因為其實佢發唔發個不反對通知書咧，基本上就係佢自己自由心嘅啫。咁佢話發就發，佢話唔發就唔發嘅。咁可能佢話嗰日咧我肚痛，咁所以又唔發，咁當然佢又唔會答你點解啦，佢就淨係話唔發嘅啫。咁搞掂㗎咯。如果佢一話唔發就，咁所以咧呢個就好難講嘅。但係最搞笑嘅咧就係呢個嘅，根據呢個嘅呢個唔知名啦呢個就呢個星島日報咧就咧喺度話喎，話有啲建制派人士咧即係喺度話呢個嘅乜鬼啊，就話呢個嘅就話啲佔中三子啊藏頭露尾用啲暗號咁樣其實咧就勸呢啲咁樣嘅，即係唔知係有啲咁嘅人又好定係呢個嘅寫呢篇嘢咁樣嘅星島嗰啲咁樣嘅啲報紙佬咁寫嗰啲古靈精怪嘢咁樣寫出嚟亂寫啦咁樣即係咧你話人哋藏頭露尾定係點咁樣咧，其實咧冇乜大意義嘅。點解咧？即係基本上就係你自己就唔會去做，跟住之後咧你就喺度咧就話人哋哎呀你喺度藏頭露尾咁樣，即係你自己係匿埋，跟住之後咧就就喺度話人哋呢個嘅鬼鬼祟祟咁樣但係自己匿埋
自己匿埋話人哋鬼書啊，真係。即係最離譜係乜嘢？就係自己匿埋又任何嘢都唔做咁樣，跟住就話人哋鬼鼠啊嘛。但最搞笑就係你係個技術上你係唔認同人哋個做法嘅喎，呢個就最搞笑。即係如果你認同人哋做法，即係話人哋鬼鼠定係點咁，你一出嚟博拉嘅話咁樣就你有威啲啊，係咪？咁但係你而家坐對家，你係唔應直情其實技術上嚟講，你係唔應該喺度話你而家呢個嘅你嘅行動點點點，咁你而家咧就唔應該咁樣，你應該係話反對佢呢個嘅做法，就佔中嘅做法，你就唔係喺度話人哋嘅批評人哋嗰個行為個策略嘅，咁冇㗎啦，即係呢啲咧就真係想抹黑下，話人哋又冇膽定係點咁，呢啲咁嘅下三濫手段咧，咁就算罷啦，真係嚇，咁就。我睇嚟呢個嘅佔中呢一壇嘢咧，將會係呢個嘅近呢兩個禮拜咧好主要嘅一個話題嚟㗎啦。希望大家多啲討論下佔中呢樣嘢啦。今日講到呢一度啦。